做啦！仆街嚟啦！屌你老母臭閪！阿 Sir， 你拉佢翻差館啦！屌你啊！佢破壞社會安寧。我坐監啊5年啦！我坐5年啦！你嚟啦！好驚你啊！有唔係驚你啊！你出嚟啦！仆街！影啦，我搬貓搬狗都用差佬嚟護你啊！而家我執笠啊！成間鋪我執笠啊！成間鋪俾你搞撚到，我下個月執笠啊！仆街！嚟啊你！嚟啊你！我下個月執笠啊！你嚟啊你！我唔撚怕同你玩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點啊而家？阿 Sir， 我想出嚟。你梗係出嚟啦！你咁撚無恥！大話閪！大話閪社工！阿 Sir 拉佢翻差館啦，佢破壞社會安寧。你都唔撚破壞，唔撚拉鳩你！喂，而家1點鐘佢咁樣叫係唔得點解有人㗎？投訴啊？冇人投訴嘛！屌你個閪！阿 1點 Sir 12點拉閘啊！佢飲醉咗拉佢返差館啦啲海報啊！拉佢返差館啦我有證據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而家1點啦，凌晨。繼續影啊！點啊？點啊？點啊？我唔驚你㗎。好冇？OK。一啲都唔撚跟你。攞佢身份證，阿 Sir 一定要。如果唔係，如果你唔攞佢身份證咧，唔係，如果你唔攞佢身份證咧，我一定會擒聽㗎。翻入入屋好啊，我唔驚你㗎。翻入我。唔得，我要攞埋嗰另外嗰兩隻貓啊你而！家係咪攞先？係啊，攞啦。你攞完就去啦，我一定攞。OK。快啲攞埋先，快啲。幫你，或者你手埋定先，攞翻警察。 OK 搬係咪要揾警察？屌你老母！